大家好，我係超然，唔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家好，我係黑拳到處，片甲不留。玩超然競技場，直接跳場。無人與我結伴，直到夜鶯的出現。好啦，你廢話多講，開唔開？在漆黑的雨夜，開闢出新的道路。麥當勞好歡迎你嚟。嘔血咯！錯。我隻狗俾人拐咗啊！嗰啲正在和其他的狗主人話：我隻狗唔愛我啦，佢都冇嘗試。我隻狗呢？我隻狗唔見咗，我要去虐待狗啦！boom 㗎！好啦，怪走佢啦。呢個食屎啦 ！out， 拜拜啦！我轉碌上走啦，拜拜。技能配呢個嘅極光女神，隔離係個隊友神級隊友。超然白痴 VS 超然四人組，唔係六人組。超然白痴一人和超強隊友 VS 六個不知名家伙，睇下邊個贏呢？絕對係我哋啦！眾所周知我係撳錯咗死啦！好啦，唔緊要啦。我哋兩個都係綠色嘅玫瑰騎士，好弱雞啫喎！講真，負咗都秒到去。偷襲！男總不過也是這樣啫。觀眾表示：你唔係白痴咩？你唔係超然白痴咩？我係超然白痴，但係我唔係癲啦，我唔係傻噶嘛。觀眾聽完表示無語，咁你就唔好話自己白痴啦。我屋企出現咗變態佬啊！我要嚼佢。變態佬去死啦！變態佬，死返過去！變態佬，去死啊！變態佬，變態佬血咁硬嘅。我唔係偷襲就係偷襲。OK， 我跟佢對波。咁弱雞嘅，唔識我蛇皮走位咩？boom！ 喂，點解我打個笨蹄鼻涕就唔見咗嘅佢人？好傷心啊！我明明打咗個鼻涕啫嘛。佢會凍啊！咁幾日食我鼻涕。嚟，呢個咪就係呢個就咪第一 VS 第一，兩隻弱雞同時俾我冰住。我小葵追住，小葵追住我咯。阿葵弟弟追住我嚟啦！咁自然咁鍾意我食我鼻涕。哈！你咁冰。
我要隔全咁樣殺咗佢咯。哇！俾我秒殺咗，我要過去隔離咯。我小葵自爆，小葵啊，唔係小葵，向日花怪花名叫做3+1次怪，咁即係秒殺。放炮啦！佢要放炮，藍總要放炮啦！燒佢！我好弱雞咯，因為我哋兩個頭上綠綠嘅都幾比你勁，點解趕住咁怪咁嘅？你話而家聽啦，準備好開團啦我，然後俾人秒殺咗啦，哈哈哈哈！到第4人，爆發絕招，好啦，我咪轉移俾我隊友啦。喲，boom！我隊友係主輸出，我係副輸出。哇！我對住呢個弱雞隊，唔使講啦我將會，我哋就係蛋同心。藍總竟然跟佢贏咗佢哋，我係冇諗到呢樣嘢。我係冇諗到竟然藍總佢哋贏咗，但係幾多唔開下嘅藍總竟然贏咗，唔係啊嘛？我哋仲係未死過啊！咁又係我哋面對住向日花怪合體刺爆刺怪都未驚。哇！邊個摁下過嚟啊？小葵你唔好過嚟啦！你人一全部都俾佢搶晒㗎。係我就係咁多嘢講，人哋打我，你哋有本事今日就過嚟衝過屋企打我啦！算啦，都係唔好。好，呢個係黐線觀眾，仲有呢種好事？咁中啊！暴擊專家，有呢種好事，我一定要去我屋企。呢個係我，背脊點解咁涼嘅？我哋開始，一陣間先再跟你哋講。藍總開迫擊炮啦嗎？咁睇下邊個迫擊炮勁啲？簡約藍總吔屎啦！藍總吔屎啦！點解藍總唔開大技嘅？唔中藍總中意我哋，藍總 is love me。點解佢哋兩組死咗嘅？好啦，你唔好，跟住咧，我屋企咧，突然之間爆咗個大洞。呢個係你哋攞嘅磚頭，裡面嘅我嚇咗跳。圍毆死咗藍總先啦，玫瑰騎士都唔知做咩嘅其實。點解佢又搶我頭啊？黐線！跟住咧，我咧紅色嗰個就係你哋，同埋綠色，全部顏色除咗，好唔顯嘅。呢就打交，然後咧我原本諗住趁機逃跑。俾人一刀話死咗，好啦，廢話唔多講，開咗第你哋今集係住咁多先。下集如果想仲睇我嘅玩嘅超燃垃圾競技場嘅話咧，歡迎訂閱同埋留言。當然
當然你可以唔訂閱，可以唔留言啦。下集再見啦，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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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咯。